兒童故事《三兄弟》。師傅啊，你叫我嚟有咩吩咐啊？我啊知道你好掛住你爸爸，而家呢，我啊想送一件禮物俾你帶翻去。吓，我學滿師啦，我可以翻去見我爸爸啦。係，你以後可以做師傅噶啦，你可以同人哋做台啊、做椅啊咁。我睇你係一個好好手工嘅工人嚟添。多謝師傅嘅教導啊！係，呢啲都係靠你自己努力、用心機學嘅啫。嗱，而家呢張台呢，就係我送俾你嘅禮物啦。吓，師傅啊，呢張台冇咩特別啊。唉，嗱，你睇住啦，佢同普通嗰啲台呢，就冇咩分別嘅啫。不過呢，佢非常之神奇嘅噃。啊，你唔信呢？嗱，我試俾你睇下啦，睇住啦噃。啊，台呀台，我好肚餓啊，請你開飯啦。哇！睇到啦嘛？嗱，佢就會自動鋪一張好乾淨嘅台布上去，跟住呢，筷子啊、碗啊同埋啲白飯，一碗碗熱辣辣咁樣，香噴噴嘅湯啊同埋餸啊，乜都齊全噶啦。我想試下。咁你咪食咯，我唔好嘥佢啊！隨便食啊，坐低食啊，嚟。哇吓，好好味啊！多謝師傅。老闆啊，老闆。嚟，真有咩事呢？冇，我想喺度住一晚啫，有冇房啊？有，不過有啊，得啦，我唔會住好耐嘅，只係一晚嘅啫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係話你行咗成日路，梗係會肚餓噶啦。我哋呢度呢，咁啱今晚又咁多人。冇辦法同你預備到啲咩好食嘅食物。哦，唔緊要，我自己有仲好嘅飯菜啦。台啊台，我好肚餓啊，請開飯啦。嗱，老闆，你唔使擔心啦。你哋邊位唔夠飽嘅，可以過嚟試下。唔緊要啩，你食啦。喂，哎呀，呢張台啊，咁神奇嘅。佢哋食完，又試再有啊。如果俾咗我豈不是發達？我邊度揾張台嚟換咗佢呢張呢？有啦，我儲物室嗰度有張台同佢呢張差唔多嘅。係一於咁話。點解呢？冇理由噶，冇理由會咁噶。咪算咯，嗰張台啊，既然變唔出食物，咁咪算數咯，係做咩呢？爸爸，明明係變咗好多好多飯餸噶嘛，我尋晚，係啦，梗係我尋晚瞓咗，俾人換咗我啫。因為啊，我尋晚表演過嚟啊。既然係寶物啊，你又點可以俾人知嘅呢？唔得，我要翻去睇下，究竟係邊個人換咗我噶？算啦，爸爸。你翻咗嚟，而家都唔知阿老二同埋阿老三佢哋點噃。徒弟，你做嘅麵包呢，真係仲好過香過師傅做嗰啲噶噃。係師傅特登氹徒弟開心就真啦。
唔係咧，係真噶。都係多謝師傅教我啫。唉，本來我啊真係好唔捨得你嘅，但係你都學晒我啲嘢啦，唔走都唔得啦。何況你仲有一位年老嘅爸爸添。你係好應該翻去陪下佢老人家噶噃。係啊，師傅，我都好掛住我爸爸。我知，咁所以我都唔留你啦。啊，徒弟啊，你跟我嚟。係師傅。嗱，徒弟，我送一隻驢仔俾你。呢隻驢仔係好特別嘅，佢唔係要嚟拉車，亦唔係要嚟孭嘢噶噃。哦，咁要嚟做乜嘢啊？佢會屙金噶。啊，屙金啊？冇錯啦，咧，你睇真啦，就係呢隻驢仔啦。嗱，只要你鋪一塊布喺地下，拉佢行上去，咁跟住你就對佢講拉里卡拉之古啦，咁呢隻驢仔呢就會屙一塊金出嚟噶啦。如果你唔信嘅，你即管試下啦。係，鋪布先。係啦，嗱，你鋪完呢就拉佢上去啦。哦，咁我而家講得啦，嗬？得啦，你講啦。拉里卡拉之古啦。啊！金啊！哇！佢真係會屙金噶喎！哇！呢個人真係怪㗎！我同佢話拖隻驢仔入去後邊空地，佢又唔肯，又係要自己親自嚟。點解咁神秘呢？又唔似話冇錢嘅人啦。頭先佢都俾晒租我，好，我搵個藉口加多佢一樣錢先。先生，點啊？綁好隻驢仔啦？綁好啦。哦，先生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頭先我漏咗樣嘢，唔記得同你講嘅。就係你嗰隻驢仔啊，我哋都要收翻多少嘅，因為咧就好，唔緊要，幾多啊？我俾你啊。啊？哎呀，我冇晒錢添。哇，咁唔緊要嘅，遲一陣我出去攞俾你吓。咁好啦，我翻出去先，我翻出去先。好，等我 hold 住你。睇下你有咩法寶先得。哇！原來隻驢都要收租啊！好彩你係識得屙金嘅啫，如果唔係啊，今晚我哋成日要行到天光啦。嚟啊！嗱，行上嚟啊，乖乖地啊！拉里卡拉之古啦！拉里卡拉之古啦！哎呀！咁樣嗱你卡嗱知個嗱咁啊！咁隻驢仔就會屙金噶喎！哎喲，嗱你卡嗱知個啦，屙啦！嗱你卡嗱知個啦，屙啦！死畜生！哎呀，老二啊，老二，你千祈唔好咁啊！何必難為佢呢？爸爸，佢明明係識得屙金噶。我知，我冇話唔信你噃。但係，算啦。算？唉，老二，唔算又點喎？我同你嘅遭遇啊，一模一樣啊！真係唔忿氣噶啦，梗係俾人換咗啫。算啦，或者唔見咗呢啲寶物，對你哋會更加好呢。嗱，你哋要記住啊，凡事呢要靠自己對手，靠自己嘅勞力，咁先至係真正嘅寶物嚟，係任何人都唔可以偷換咗你哋嘅。我懷疑嗰個老闆唔係好人嚟噶。係啊，老二啊，唔知老三翻嚟未呢？不如我哋寫封信通知佢咯。好啊。
縫紉呢一門手藝易學難精，而且學無止境。因為人類所着嘅衣服啊，係不斷求新、不斷改進嘅。咁所以你學識咗原理之後啊，仲仍然不斷咁思考，不斷留心改進，咁先至可以成為一個出名嘅裁縫嘅。係，我會記住師傅講嘅說話噶啦。我知道你兩個哥哥都已經學滿咗詩，翻去陪你爸爸啦。而你因為學裁縫，所以時間呢就比佢哋耐一啲。只要師傅仲肯教我係唔怕辛苦噶。我知你好肯學，又好有心思，又好叻，你有足夠嘅條件可以自己去闖天下啦。不過我仍然仲係重複我頭先所講，學無止境，你自己呢要繼續努力啊。係，我知道啦，師傅。好啦，嗱，咁喺你臨走之前，師傅有樣禮物係送俾你作為紀念嘅。多謝師傅。嗱，就係呢個布袋啦。多謝師傅。咦，裏面有啲咩噶？呢個布袋係冇咩特別作用嘅，不過裏邊呢，我就擺咗條棍喺樹。咁呢條棍對你好有用嘅。如果有人蝦你呢，只要你話神仙棍，神仙棍，跳出嚟，跳出嚟，咁佢就會喺裏邊跳翻出嚟，跳到去嗰個人嘅後邊，輪流咁打佢哋，一直到你叫神仙棍翻入去啦，佢先至停止嘅。咁而嗰啲被打嘅人呢，佢哋會有成7、8日都唔喐得嘅。好啦，咁你自己好好地收埋佢啦。係，師傅。先生，請下嚟，坐。好。老闆啊，我好肚餓噃，有啲咩嘢好食噶？我哋呢度咩都有，你歡喜食啲咩？唔得，咁寶貝、咁貴重嘅嘢，我係唔可以隨便放低嘅，攬住佢先。你呢包嘢好貴重嘅咩？係啊，寶物嚟噶。你放心啦，我哋呢度好太平嘅，唔會有人搶你嘅。咁我就放心啦。係咯。都係唔得啊！唔得咧，我都係要攬住佢好啲嘅。唔該晒你吓。咁隨便你啦。老闆啊，我都係唔喺呢度食啦。不如你整好咗啲嘢，拎入去我間房嗰度啊！我住一晚嘅啫嘛，聽日我要走噶啦。好，我帶你入去睇下間房啦。唔該晒噃，寶貝，你係世界上最寶貝嘅寶貝啊！睇你鬼鬼祟祟，唔慌係好人嚟噶啦。好，一於等你入嚟懲戒你先得。等我擺咗呢個袋喺張凳度先。好，一於上床詐瞓等你嚟。世界上最寶貝嘅寶貝，究竟係咩嚟呢？唔通好得過嗰張神奇嘅台，同嗰隻柯金仔嘅驢仔？唔好理咁多，總之我點都要睇下，想個辦法換咗佢過嚟先得。我聽下先。
着咗噃。真係咁大聲，好，推開道門先。哦，真係好啦，瞓得咁冧，黑麻麻，唔知佢個袋擺喺邊度添。真係咁寶貝，成日攬住佢，唔通會亂咁擠咩？我諗佢梗係攬住嚟瞓，一定係當枕頭咁枕住佢。咁係啦，咁點呢？呢啲事好難偷到。唔係噃。張凳嗰袋，咪就佢日頭成日攬住嗰個袋咧。哎呀，乜佢咁大意噶？亂咁擠都有嘅。睇嚟上天幫助我啦。今次你仲唔中計？哎呀！好，等我打開個袋，睇下係咩嚟先。神仙棍，神仙棍，飄出嚟，飄出嚟啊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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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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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求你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唔好啊！唔好照嗰支棍再打我啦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唔好打！哎呀，呢種人應該有今日嘅。哎呀，唔好啊！懲罰下啦！哎呀，唔好啊！我冇病啦！哎呀，我問你啦，哎呀，你問，你問啦。你以前係咪偷咗一張神奇同埋會自動有食物出現嘅台？係咪？係。仲有有一隻驢仔係會屙金嘅，係咪？係啊，我認啦。我認啦，我唔該你收翻嗰支棍啦，唔好再打我啦，唔好再打啦，再打我真係冇命噶啦。好啦，哎呀，神仙棍，翻入去啦。哎呀，你冇辦法喐噶啦。咁我，哎呀，7、8日後啦，你會好翻噶啦。哎呀。咁嘅寶貝，唉，早知我唔要啦。哎呀，呢啲都係你貪心之過啦。哎呀，哎呦，唔係屬於你嘅嘢，哎呦，你好俾翻我咯噃。我冇攞過你支棍啊。我係話嗰張台同埋嗰隻鹿啊。佢哋嗰兩樣嘢唔係你噶。冇錯。佢哋唔係我嘅，不過佢哋係屬於我大哥同埋二哥嘅，係佢哋寫信話俾我知，叫我同佢哋攞翻嘅。咁俾唔俾啊？咁啊，我俾啊！唔該你千祈唔好再叫嗰支咁嘅咩神仙棍出嚟啦！我俾啊，我俾翻你啊吓，俾翻你。不過任你點樣想計仔，都係要俾翻我噶啦。不過我行唔喐啦。哎呀，哎呀，唔緊要啊。你可以叫你個家人或者係伙計攞翻俾我噶，係咪啊？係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。好啊，貪心嘅人抵啊，抵俾啲神仙拍打成咁啊！唉，咁嗰個老闆係咪好貪心啊？唉，老三，你就唔應該俾嗰支神仙棍打佢咁耐噶嘛？點解，爸爸？唉呀，我哋做人呢，一定要大量啲，對人就一定要寬恕佢，係咁以少少懲戒下佢咪就好咯。爸爸，我諗如果唔係咁，
佢真係唔會俾翻張台同埋隻驢仔我哋啊！係啊，我都話係啊。咁又未必嘅，阿老三啊。係，爸爸。嗱，你要記住啊，你就唔好立亂用呢支神仙棍啦，啊！我知噶啦，師傅都有講過，叫我只係用嚟對付嗰啲壞人嘅啫。啊，係啦，大哥、二哥，啊，你哋嘅寶物我攞咗翻嚟啊，不過我唔知真定假嘅噃。乜你冇試過嘅咩？係咯，我都唔知點樣試噶。嗰個老闆識噶嘛？係噃，我都諗唔起添。如果佢唔識，偷咗嚟都冇用啊！梗係啦，不過都好，就等我嚟表演下啦。嗱，睇住啦，台啊台，我好肚餓啊，請開飯啦！哇，真係喎，好香啊！係噃，爸爸，你睇到啦？睇到啦。我哋一齊食啦！好頂啦！咁豐富，算係慶祝我哋一家團聚啊！以後我哋唔使怕會餓親啊！二哥啊，到你試下隻驢仔啊！係喎，好，等我鋪塊布喺地下度先。好粗生，乖乖地上去，嗱你咳啦吱咕啦！哇，真係喎，真係屙咗塊金出嚟喎！咁以後呢，我哋就唔使捱窮啦。係啊係啊！爸爸，你歡唔歡喜啊？唔歡喜。爸爸，點解啫？係咯，爸爸，我哋以後都唔使憂窮啦，又唔使憂肚餓，咁你話唔好咩？咁我問你哋啦，你哋以後打唔打算做工呢？我會做啊，因為我係裁縫，我一定要幫人做衫㗎。師傅話過，學無止境，不進則退啊！我要一面做，一面多啲留心，多啲研究，多啲改進。老三，你咁樣做法就好啱。咁你兩個呢？我都會繼續做我嘅台同埋燈嘅。咁就最好啦。爸爸，咁我都會繼續做麵包噶。咁我就歡喜啦。你哋有咁嘅本事，靠自己嘅能力，係唔憂會餓親，又唔憂會窮嘅。呢種想法先至係最正確嘅想法嚟。嗱，呢啲寶物呢，你哋就收好佢先，作為你哋師傅送俾你哋嘅紀念品啦。係，爸爸。知道啦，爸爸。我哋會靠我哋自己雙手嘅。係，我哋學翻嚟嘅技能，用我哋嘅努力工作，一齊過快樂嘅日子。